聖節又到啦！應該好多家長呢同我一樣，每年嘅萬聖節除咗要準備服飾俾小朋友打扮之外呢，另外都仲要準備一個萬聖節嘅勞作。咁今年呢，我就準備咗做呢一啲小布偶嘅掛飾。咁材料就係一啲舊嘅 T 恤啦、黑絲帶，咁同埋仲有海綿。其實製作方法呢，大家都係想像得到嘅。咁首先呢，就係喺白布嘅中心嗰度啦，咁就塞啲海綿，然後將塊布呢包住啲海綿做個頭部，捏住嗰條頸啦，然後就用黑絲帶喺條頸嗰度呢打個蝴蝶結。上色嗰度呢，本身我就用水筆去畫㗎，咁可能水筆唔夠顏色啦，咁所以最後我都轉咗用廣告彩。咁一邊畫嘅時候呢，咁其實我都有喺 Google 嗰度揾啲相關嘅圖片啦，就拎嚟去做啲靈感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喺個頭嘅前面呢，我就畫骷髏頭骨；頭嘅後邊呢，我就畫咗南瓜。我有特別咧畫啲刀疤落去，咁同埋畫啲血落去咯。咁但係我覺得流血嗰下就唔係好似滴緊血咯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呢種程度夠交功課㗎啦。呢隻公仔呢，我就做咗一大一細嘅。咁我個 concept 呢，就係想將呢一大一細就用針線連埋佢，好似有連體嬰嘅效果。咁同埋就用個黑絲帶連咗喺大嗰粒嘅上面吊飾嗰條繩。如果屋企有麻繩嘅話呢，我相信個感覺呢就會靚仔啲咯。